跟住咧就到頸鏈啦，呢個幼鏈嚟嘅，個鏈身咧真係好幼。然後佢做咗個拋光，有啲閃靈靈嘅感覺，少少閃咁樣嘅效果啦。最重要咧係個吊墜，就係大家咧都好中意嘅戒指款吊墜嚟㗎。而佢嗰個頸鏈咧就唔係就咁穿過去嘅喎，佢喺個戒指入邊穿過去嘅，穿咗個戒指入邊㗎，係啦，見到啦。咁佢嗰個長度咧就係41+3cm，咁有得較啦。咁我咧就較到最長啦，因為我今日個領咧係比較高，咁我就較長啲，咁你睇得清楚啲啦。咁呢啲咧又係百搭款，日日戴都唔厭啦。同埋佢幼鏈咧，你係可以有好多配搭嘅，襯長襯短咁樣疊戴都得嘅，絕對冇問題，點樣襯都靚。呢個戒指係細細粒嘅一個圈咁樣啦。記得喺網站落單啊！多謝晒。